得啦，唔好吹啦，諗緊啦。站長啊，等咗你咁耐。我哋呢個學會咁就跨越咗千禧年，都唔知之後會點。你驚咩啊？冇話冇乜。唉，咁啊。Thank you。係唔係叮叮叮呀！有冇搞錯呀？我輸。你冇啦。幾時先會行運㗎？你估個港隊咧今屆攞到幾多面金牌啊？嗱，仲唔得唉，我係你，成日都咁黑㗎。哇，做咩啊你？同阿妹嗌交啊？散咗啦，佢有第二個啊。唉，都唔知幾時先可以遇到一個真係中意嘅。阿妹，你放心啦，嗰個人一定唔係我。不過你要相信，好快會有一個真係中意你嘅人。係，嚟走熟字。特首上場之後咧，推咗好多地啊嘛，到2017咧就好多會交樓噶啦，個市場咧就應該係穩定。唉，而家啲樓市升得咁急，都唔知幾時先可以買到樓。你唔好理佢升定跌，總之你要同 Andy 結婚嘅，點都要買噶啦。我夠想啦。不如我借住俾你先啦。喂，唔好講住，贏咗呢鋪先，搞掂。唔借啊？唔借啊？我呃你啊！借住俾你先㗎咋，要還㗎。我都係借住俾你先噶咋，有一日我都會結婚噶。望咩啊望？你都會結婚噶嗬？我會啊，不過唔係同你咯。唉，唔鬼帶啦，焗死人啦！我都唔帶啦。咁大膽嘅你哋？喂，係喎，我要移民啦。咁突然？我老公話想個仔喺嗰度讀書喎，你哋得閒嚟揾我啊，好快就搭飛機。其實我嚟緊都會去杜拜噶啦，要去嗰邊做開荒牛。哇！我哋一個二個走晒，都唔知幾時先可以再見。咁啊。自己一個點玩啊？睇下你仲係咪以前咁屎先？你哋翻咗嚟嘅？係啊，俾我驚喜你啊嘛！都唔知幾時先可以再同你哋打牌。你成世人咧都唔知幾時，打我而家手牌先啦。嚟啊！咁好玩，再玩個，邊個先啊？